大家好，我叫 Ringo，又叫實問爸爸，今年39歲，從事正向教育。我30歲嘅時候應該發生咗2個人生最大經歷，其中一個就係一夜之間冇咗99%嘅財富。咁亦都係嗰陣時候，我諗我係最彷徨嘅時候嚟嘅。咁但係當然就係即係一道門閂咗啦，咁另外一道窗就打開，咁亦正式去從事我嘅一啲正向教育。咁所以喺14年嘅時候，即係我30歲嘅時候，我諗係當年都推動正向教育啊嘛，咁亦都有差唔多訪問咗100個校長。咁都被100個校長去拒絕嘅，咁但係我覺得就係當年嘅經歷或者一啲挫敗啦，或者挑戰都好，令到我未來更加了解到校長嘅需要、學校嘅需要、家長嘅需要，令到我更加堅信我而家推動嘅事業係正確嘅。我成長背景就好簡單嘅，真係咁啊，因為有個爸爸媽媽啦，咁我係獨生子啦，咁啊喺好多人眼中我都係萬千寵愛嘅，咁但係因為我爸爸媽媽好忙，因為佢哋細個好窮。咁所以咧，佢大部分時間都係工作。咁所以喺我諗4歲到14歲，我喺托兒所大嘅。咁啊，亦都係托兒所。我諗好多人最驚小朋友嘅經歷就係一啲欺凌啊、性侵啊、排斥啊、打鬥。我每日都遇到。咁所以，如果你問我細個童年係點樣咧，我係覺得好唔幸福、好唔開心，亦都好怪我啲爸爸媽媽。咁所以我記得細個嘅時候問親啲長輩，我覺得我爸爸媽媽唔錫我，佢哋都咁答我㗎。佢哋好錫你㗎，你睇幾幸福，俾幾多錢栽培你。咁但係我諗我最需要嘅唔係錢，最需要係關愛同關心。咁所以我諗我細個令到我學識一樣嘢就係乜嘢都唔係咁容易信任，好多嘢都要靠自己。咁亦都同爸爸媽媽甚至同所有人嘅關係都唔好，因為我唔信任。咁我諗係心理學令到我長大嘅時候，真係重新去改變我對成個人生嘅價值觀。如果我第一份工應該係我16歲嘅時候，咁我記得嗰陣時，因為我喺沙田讀書，咁所以有一次有個朋友同我講，不如做 part time 啦。咁我話好，去做 part time 啦。因為我記得嗰陣時有一間叫龍華酒樓，就係行天橋，仲要行好耐上去。做咩咧？咁我話做咩㗎？好簡單㗎咋。跟住我去到先知道原來做洗碗。咁所以去洗碗嘅時候，我就問自己點解要洗碗嘅咧？佢話不如你試下啦，好多嘢都要人生經歷。咁所以喺我諗我由16歲到19歲，我諗我做嘅工作超過30份。咁啊，亦都做過麵包學徒，亦都做過地盤，亦都做過裝修，亦都做過補習老師。咁所以亦都做過街市。咁所以即係你問我諗我已經唔記得第一份工真係點樣，但我淨係記得每一份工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唔錯嘅經歷。我諗我第一個低谷係正如我一開始咁講，就係即係當我嘅身家冇咗99%，而啱啱嗰陣時候係結咗婚，準備有個女嘅時候，係我人生最大一個低谷低潮。咁啊，曾經諗過死嘅，咁啊又想戒手啦，但係有啲人就係咁噶啦，即係戒手又驚痛啊，跳頸又驚醜樣啊，跳樓又驚條絲唔知飛去邊。咁所以我諗我嗰陣時係比較辛苦，因為連老婆我都唔敢講嘅。咁直至到我諗係15年嘅時候啦，即係我老婆一日睇新聞，佢就見到咦，老公呢個人個名咁似你嘅，唔見咗咁多錢係咪你嚟？嗰刻我先話俾你係我嚟。咁我記得我當初我老婆一見到係喊，咁但係我覺得就係即係低谷還低谷啦，但係點都要捱過啊嘛。甚至乎我諗同我細個嘅時候一個人好唔同咯，一個人可以話走就走，但係只要有咗家庭，男人係有啲責任感，咁所以第一個浪我係咁樣捱過。最捱得過，我諗係呢2-3年疫情同埋社運。咁啊，因為我喺17年嘅時候好感恩嘅，因為當時已經有好多人支持我哋推動正向教育，咁所以喺當年我融資咗大概1500萬，咁亦都喺北京、大連、深圳、廣州、香港等等開設分校，亦都開辦我嘅課程。咁但係好景不常，喺18-19年我哋社運，咁所以香港人嗰陣時候好敏感。嗰時好多一啲課程，因為聽到你係香港人都推單咗，甚至乎好多學院開咗之後，有一段時間係封關㗎嘛，唔俾我哋上去嘛，連過都過唔到關。咁所以喺18-19年嘅時候，生意跌咗7成，咁啊亦都投資咗好多出去。咁嗰陣時候好多人都問我點啊，跟住咧我就話真係搞唔掂。佢哋又話你正向㗎嘛，你捱得過㗎啦，捱得過社運得㗎啦。咁點知捱得過社運，捱唔過疫情。咁所以疫情嘅時候7成之後再跌9成。咁所以嗰陣時係好慘嘅，咁但係我亦都覺得就係有時，或者我總係覺得就係以前係講叫做發財立品啦，咁但係喺我自從做咗教育，我覺得就係立咗品先發財，咁所以亦都好多貴人嘅，
咁所以見到你咁慘啊嘛，咁佢就話：咁不如你諗下嘢啦，你轉換下啲模式啦。咁有個人俾咗意見我，就係不如你做網上課程，不如你 call 曬所有你嘅分校去，因為嗰陣時每個月開支成本都差唔多講緊40萬。咁你 call 曬佢，你重新嚟過啦。咁我記得嗰陣時喺21、22年嘅時候，我 partner 同我都因為生意好差，咁所以話佢就同我講一樣嘢，不如我哋執咗佢。咁我話點執呢？我哋投資者咁多，執咗我交代唔到。咁所以佢話：咁你唔執我走。咁我記得佢嗰時走嘅時候係將所有學院嘅課程攞走，我得返個名，戶口亦都冇錢。咁所以好難過。咁啊，但係我總係覺得就係要走啦嘛。咁嗰時我太太啲朋友話：你得㗎，你可以㗎，你相信自己啦。咁所以我1年內開返5個網上課程，亦都全球收咗5000個學生。咁亦都喺2023年嘅時候，我大概做咗190幾間學校嘅課程同 program。咁所以我諗呢個浪我唔覺得我自己有幾叻，只不過我會覺得就係即係人需要樂觀，人需要喺身邊，你不斷要對人好，人哋就會有回饋俾你。咁所以到而家我諗我喺香港做咗大概500-600間學校嘅 program 㗎啦。咁亦都越來越多好朋友，咁亦都有好多志同道合嘅人同我一齊去推動教育。咁所以呢個係我覺得我比較感恩嘅嘢。都好多嘢要同佢講嘅，即係我諗我以前嘅性格其中一樣嘢就係比較優柔寡斷，就係好多嘢其實一早已經你知道有啲風險出現咗㗎啦，但係你總係覺得就係唔緊要啦，慢慢或者冇事咧。咁但係好多嘢其實如果當機立斷一早去解決咧，唔會有我後面有機會發生嘅好多問題。咁所以我諗我第一樣嘢會同佢講就係有時真係要需要當機立斷，有時有啲嘢你知道原來已經有損失㗎咯，咁就盡快止蝕咯。咁另外亦都要俾自己成熟啲咯，因為例如處理啲人事上面嘅問題啦，甚至乎處理一啲經濟上面問題。因為我細個成長嘅時候，因為我爸爸媽媽因為錢唔係好理我，所以我由細到大，我覺得錢唔係好重要。咁但係到我30歲嘅時候，其實我啱啱結婚有小朋友，其實真係不得不說錢係都重要，因為個重要唔係為我自己，係為我家庭。咁所以我諗如果早啲俾我做多啲準備，早啲可以讓我自己更加成熟地去思考每一個問題，當機立斷，我諗我嘅人生有機會比而家更加好。咁呢個係我對我30歲嘅時候祝福。如果用一句説話呢，我都好希望就係每個人學識3句字。3句咩呢？就係過往不念，當下不雜，未來不懼。就係有機會你嘅過去有幾唔好都好，其實一切都係現在嘅祝福。咁但係亦都淨係講活在當下唔夠，因為我哋都要勇敢大膽去讓我哋未來可以試到唔同嘅嘢。咁所以我諗我祝福自己就係咩呢？用一個終身學習嘅心態去應對一個具挑戰性亦都具好奇性嘅未來，亦都鼓勵每一個人都係咁樣用咁嘅心態面對世界。